好，依家嚟睇點樣裝新 printer。首先咧就要剁咗舊嗰個啲嘢先啦。咁舊嗰個除咗 printer，仲有舊 AMDP 嘅。咁一開頭咧就要撳開始啦，然之後打 AM，就咁撳完開始打 AMDP 啦，跟住揾到就撳解除安裝。然之後喺裏邊揾翻呢個 AMDP 嗰個。就直接隔離3點撳解除安裝，第一個得㗎啦，第一個，然之後撳 OK，係，跟住之後問你是否就全部撳是啦，消失咗就 OK 㗎啦呢個，跟住又睇點樣鏟個編下，撳 Control Panel 揾控制台出嚟，然之後揀呢個印表機，係。跟住就撳印表機啦，然之後揾翻台編碼出嚟撳上邊呢度撳移除就得啦，消失咗 OK 之後呢一步就麻煩少少要喺控制台頭先嗰頁控制台嗰度揾使用者帳戶。右上角呢個使用者帳戶撳一撳佢啦，然之後揀呢個管理 Windows 認證呢個，打開佢，係，然之後咧就揀Windows 認證呢度，跟住之後揀呢個新增 Windows 認證，係，然之後咧就要打3行嘅，呢3行一陣間 WhatsApp 你。第一行10.61.240.27，第二行就係打 Administrator，密碼就係一陣俾你，打晒之後就撳確定。咁呢個唔好熄住喎，呢個一陣間要改嘢嘅。咁就開一個新嘅 folder 啦，然之後上邊打太快，上邊打兩斜，跟住10.61.240.27，係啦，入到嚟咧就會係咁嘅畫面嘅。咁我哋要嘅嘢咧係第一個，威擊佢右鍵，跟住撳連線，跟住就等佢一陣，應該會有嘢，係啦，有嘢彈出嚟嘅。彈出嚟之後就等佢等佢自己消失，唔係撳取消，等佢自己消失。佢喺度撈緊嘅。想知佢成唔成功咧？佢應該撈緊嘅時候咧，呢個順便睇埋要連去 internal WiFi 啦。連緊下邊呢度有字話正在完成安裝咁樣咧，就即係90%都成功㗎啦。之後就冇嘢做㗎，就係等佢裝到先咁等我唔等住啦，佢有時撈得耐啲嘅。OK，咁等完佢消失咗咧，咁你可以喺嗰個印表機嗰度撳太快。喺印表嗰機嗰度咧，應該會多咗部新嘅機嘅，就係呢個10.61.240.27上的 Follow You Pin 咁樣嘅，跟住見到就撳一撳佢啦，撳咗佢之後咧，就揀呢個印表機內容，好，印表機內容撳咗之後咧，上面嗰行尾二呢個配置呢個，配置
跟住之後入到配置咧，就揀呢一個，揀呢一個，即係嗰條線上邊嘅呢一個嚇，係試多次俾你睇。揀配置，然之後撳認證資料設定，然之後呢一個使用登入名稱唔要揀下邊嗰個輸入嗰個，然之後咧呢個位咧就要打返老師嗰個 username，即係譬如我依家係幫嘉敏裝緊啦，咁我就會喺呢度打 ngkm，唔知就問嗰個老師佢 ID 係咩就得㗎啦。密碼呢一度係唔使打，淨係打 ID 嘅啫嚇。打完冇㗎，就咁確定，跟住套用再確定就得㗎啦。呢個係啊，咁有時呢度套用咧就會轉圈圈啦，見佢，跟住係等佢啦。咁呢啲就等完之後就確定，又會轉多次圈圈嘅。呢啲就齋等嘅啫，齋等唔使睇啊。係啊，做到呢步咧未完嘅，咁頭先叫你唔好識嗰個 Windows 認證咧，就係呢一度要改翻嘅。OK，係 Windows 認證呢個咧，頭先加嗰個27咧就開下箭嘴開大佢啦，跟住之後呢度有個編輯嘅呢個位，係啦編輯，然之後咧呢個位都要改翻做嗰個老師嗰個 ID 嘅，就將 Administrator 剷走佢嚇。咁就要首先就係 M45AP 啦，然之後斜洞啦，斜洞記住係 Enter 上面嗰個斜洞，唔係平時用開嗰個啦。然之後就係老師名個 ID 啦，吳嘉敏就係 NGKM 咁樣啦，係。因為密碼就係老師嗰個密碼啦，咁叫翻嗰個老師嚟試佢個密碼就得㗎啦，嚇。基本上打完密碼之後咧，再撳翻確定，撳翻晒出去交叉晒，跟住就俾部機個老師試印咧，印成功就搞掂㗎啦。